即係除咗即係呢個即係民意攻打民啲顏色運動之外，而家就係咧教會會逼迫信徒。咁你諗下，就係唔能夠彼此相愛。如果你從呢個非拉鐵非教會嚟到去體會嘅時候咧，當其時呢間教會咧，正面對咧就係猶太人咧去逼迫教會嘅狀況。因為咧正常嚟講，大家都係弟兄姊妹，大家都係信到位上帝嚇，即係但係喺個宗教角度，佢哋梗係視你為異端啦，係嘛？因為佢係猶太教正統嚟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基督教係新教，我當其時叫天主教啦嚇，或者嘅即係耶穌會啦嚇之類啦。咁佢可能當你係異端，佢梗係逼迫你啦。正佢哋處於一個最強烈，除咗羅馬政府嘅逼迫或者偶像文化逼迫，就係咧猶太人嘅逼迫啊嘛。咁如果係咁樣，如果末世我哋咪一樣咯。佢即係基督教就會睇你真係跟隨緊上帝嘅人咧，你哋係異端，佢會逼迫你。咁同一個重複出現，咁縱使係咁逼迫，咁我哋要唔要彼此相愛？要唔要彼此包容、彼此接納？咁呢個問題就係呢度，你睇唔睇到？係佢哋唔明啫，佢哋所作嘅，佢哋不知道啫。咁我哋能唔能夠即係回應到呢件事？我哋唔好喺個仇恨裏邊咧。我哋點解會有呢個去猶主義或者叫做取代文化？呢個就係敵基督要做嘅事情。所以叫到我哋咧，好難去愛以色列人，愛唔到。即係眾以色列人啦，我諗就算係同族人都好難愛。好難愛，好似今天咁樣，你睇而家以色列，哇，勁多教會喺度鬧啦，係嘛？鬧以色列。我哋而家唔係睇緊行為，我哋睇緊一個國。即係我哋唔好睇呢啲行為，我哋都唔認，有啲地方我哋唔認同，但係我哋睇一個國，佢係代表緊上帝嘅國，我要為佢祝福。即係我哋唔係未必認同佢呢個行為表現，佢而家做緊嘅嘢，嗰啲決定未必得嘅，因為佢呢啲行為我哋唔接受。但係呢個國，我哋嘅子民，我要愛，我要去為佢禱告，為佢祝福，呢個係代表緊上帝嘅國嘛，係我哋有份噶嘛，我哋已經嫁接咗上去啊嘛，你唔好諗住我而家唔係住嗰度，關我咩事啊？